你係咪哥肥啊？我有套燕子味未着過喎，好大件喎，白色嘅黑色 lace 喎，你係咪要啊？嚇？我話俾我，下次幾時見到你啊？阿倫第一次嚟我哋鋪頭嘅時候好興奮，佢開頭攞啲女裝嚟試，我都覺得好突然，但係睇睇下都覺得幾襯佢。人一世物得世，乜都要試下噶嘛，咁啊梗係要變化噶啦。見到個樣最好最似女仔咯，好似咯，咁樣着洛麗塔先靚啊嘛。中意扮女仔唔代表唔係正常人啊嘛。得唔得？人哋中意講咩咪講咩咯，把口生喺佢哋度。我都阻止唔到佢哋講啲咩㗎，可能因為自信心問題啦。我唔中意我現實嗰個樣個，覺得唔靚咯。但係着咗洛麗塔之後會覺得靚咯。我有我自由，理得你感受。我嘅口頭禪，我自己中意到啲咩係我自己嘅事，都唔關你哋事㗎啦。你哋點睇我有乜所謂啫？